喂，大王，靚仔，你個波踢到我，你唔識閃㗎？你冇咁串啊！呢個球場我睇晒㗎，你邊度啊？關你撚事啊！我嚟㗎啦，我啲 friend 咁咪關我事咯。邊個做咩事啊？邊個做咩事啊？邊個？靚仔，邊撚度啊你？廿八座大王。大王？你哋有冇聽過大王嘅名？邊個大王啊？乜撚嘢大王啊？冇人識你喎！我啊叫做神仙 B， 你識唔識啊？而家冇人識你啊！人起朵，你起朵。我叫阿俊。俊？邊撚度俊啊？睇下，邊撚度俊啊？屌你老母！咁多位大佬對唔住，我哋真係冇心，我要親我死僆仔，拋我浪頭！估唔到你射佢喎，唔係幾多都啱嘅。